一條超靚嘅直腳褲，除咗有灰色，仲有一個好受歡迎嘅米白色，佢係黃色調嘅。即係佢偏米米地咁樣咧，好啱嚟緊春夏。咁我諗我其實秋冬春夏都得嘅。咁呢個成 set，咁佢會送埋條皮帶俾大家。咁條皮帶係點睛之作啦，佢用咗一個仿麂皮嘅綠綠地色，再加 matte 色嘅扣。咁佢係完全唔會包臀部，亦都唔會包 pat pat。model 170啊，所以佢揀咗 M size 會比較長啲。咁但係如果唔中意咁長，有少少露翻 ankle 位置嘅女仔咧，亦都可以選擇翻細碼都 OK 嘅。其實因為佢成條褲好高腰的。